家，原來係你唱緊歌啊！係啊，做乜無啦啦咁好興致唱歌啊？我要女人知道，我識講嘢之後，可以隨時隨地嚇死人噶。咁你啲歌聲又未去到嚇死人嘅，咁冇自信噶？唔係啊，如果唱一啲其他歌就會嚇死人噶啦。嚇點會啊？唔信我再試試下啦，嚟再嚟一次。我等著你回來，我等著你回來。喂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再咁樣唱啊？都話可以嚇死人噶啦。唉，可唔可以玩個第二啲嘢咧？玩啊，好啊。例如，你想象下，你喺個 lift 入邊得你一個啊。哦好，又想象下嚇，搭 lift，得我一個啊。好，放我出嚟啊！我好寂寞啊！喂，唔好再咁玩嚇。嗱，係咪好好玩咧？唉，我覺得整蠱人幾好嘅，但係如果係真嘅話，有啲恐怖咯。唉，我識講嘢就可以咁樣玩下人啊！呢個都係你識講嘢嘅好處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咁好啦，咁下次再分享多啲好處俾我哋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但係可能又會嚇人啊都，盡量唔好啦。真係啦。